攬着尾點咧？嗱，佢點樣過嚟咧？譬如嗱，佢而家提啦，佢即係一弓啦，有沉踭、揮手、鬆膝轉，轉到正，咁就先開始打攬着尾啦。嗱，呢兩隻腳嘅闊度咧，你要達到要啱啱先同自己膊頭一樣咁闊，一樣咁闊。呢個身對正西，哦，然後一合就叫咩啊？一個合勁，合咗啦。咁啊，最重要係點咧？喺呢隻手啊，嗰個手踭咧沉落嚟，呢個腰就折，嗱，折腰沉，收合吧，再折，哦，然後呢隻手指尖向西南，個膊向西北。我哋最緊要留心咧，有8個方向，哦，8個方向咧就話指尖呢個係正南，呢個正北，呢個正東，呢個正西。而家嘅指尖咧向西南，膊向西北，鬆胯踩腳，胸前。嗱，佢嘅合力咧就向正西。而家轉尖，轉個腰，收個尖。嗱，兩隻腳咧就叫收尖啦。再轉到啱啱西北為止，嗰時就沉踭、側掌、靠背，再鬆胯踩腳，高前。咁我哋話佢啊打完咗個咩？攬着尾啦，唔該你。